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，真真假假跌過痛過愛的花火賜給我遠遠望。天黑天光天晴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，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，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。誰和誰存滿愛，誰和誰埋沒愛，天堂在哪方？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捨過，心血都流過，滿腔害怕是條氣海，忘情才游到彼岸。我命裏撇不出因果，真假如浮雲，天也在看。卓生啊，文居話宣布接受你辭職，件事係咪真嘅？係咩原因啊？會唔會係同你嘅婚外情有關啊？我冇辭職。會唔會係班董事唔中意你搞婚外情，又搞到萬幾擠提，所以逼你落台啊？佢哋咁樣交兇你，你會唔會反擊啊？我冇嘢講，過2日我會詳細交代。回應兩句啊，卓生。回應兩句啊，唔該。唔該。連你都對我陽奉陰違，大哥啊，始終你先係萬基嘅揸 fit 人，你唔可以冧。我希望你聽我講完之後，你有胃口。你宣佈之前有冇諗過要通知我？對唔住，大哥。但係如果我唔顧及你嘅感受嘅話，就唔會諗住第一時間想同你交代。其實班董事係因為喵媽嘅影響，所以先通過罷免你。等喵媽下一啖氣之後，你一樣可以翻去主持大局。我媽有幾咁野蠻，我點會唔知？我咁大個人有手有腳，唔通只係攞把鎖鏈鎖住我屋企啊？我知道 Angie 出咗事，你唔可以唔理。但係你呢個時候走咗去，你又好難怪喵媽扯火㗎嘛。你係我大哥，喵媽係我一半嘅阿媽，我真係好唔想見到你搞成咁樣。我都知你難做嘅，知唔知Connie去咗邊？唔知啊。不過 Wendy 請咗假，唔知會唔會去咗佢度。講到尾都係我欠咗佢。仲以為啊會係 Marcus 跪低嗌你，點知原來係你奶奶。本來離婚應該係我哋2個人嘅事，搞到佢老人家咁傷心，我真係好難過，仲要連累埋琪琪、慧慧添，我更加難受。所以最後你就心軟，將琪琪、慧慧留喺卓家，寧願自己一個人走。我何嘗捨得2個細路仔啊？但係我奶奶真係好錫佢哋，我點忍心拆散佢哋啊？既然啊，你咁唔捨得2個小朋友，不如你認真考慮下，遲啲先離婚啦。Connie，坐。其實大家都好清楚發生緊咩事，我唔想再糾纏落去。由你今朝早踏出門口嗰一刻開始，我已經好清楚你嘅選擇。離婚書我已經簽好，麻煩你都快啲去簽埋佢。我知，一直以嚟我令大家都受咗好多苦。我覺得我應該同你講聲對唔住，係我辜負咗你。其實我今次嚟唔係要糾纏啲乜嘢，我只係想妥善處理好呢件事。除咗簽字離婚之外，我仲好關心你個去向。我本來打算同琪琪、慧慧返英國。我同你講過，我唔會同你爭撫養權。但我聽阿媽講話，你終於肯讓步，將琪琪同慧慧留翻喺卓家。
係我唔忍心拆散佢哋。既然維維琪琪留喺度，唔通你真係咁忍心離我哋咁遠咩？不如你都留低喺香港，等佢哋兩個可以隨時見到媽咪，唔使咁凄涼。你想我哋共同撫養？我知係我一手拆散呢個家庭，係我令啲小朋友受咗傷害。但父母離婚唔表示佢哋咁就冇咗母愛或者父愛。我唔想佢哋嘅童年有咁大嘅遺憾，所以我真係好希望你能夠留低。或者你覺得我好自私，我對你嘅虧欠已經冇得補償，但對琪琪維維，我仲可以補償。我希望你唔好因為我嘅錯而懲罰啲小朋友。幫我求下你，為咗啲小朋友，你留低。好，我留低係為咗啲小朋友。多謝。幺姐啊，今日做咩咁好興致蒸粉果啊？兩個大唔生性，呢排維維琪琪都夠慘㗎啦。我諗住整翻啲好嘢俾佢哋食，等佢哋知道咧，仲有我喺度錫住佢哋咯。咁又係。哇，好香啊！我出邊都聞到啊！整緊啲乜嘢啊？有冇預我㗎？整得多唔多啊？嚇！哎呀，屋企得個幾丁人，整咁多食唔晒啦。哦，咁其實如果你唔再嬲阿哥咯，咁咪一家人齊齊整整咯。我頭先見過佢，佢同 Connie 已經正式簽咗紙離婚啦。我哋冇得唔接受呢個現實㗎啦。咩話？嗰個衰仔真係咁狠心？不過你放心，兩個小朋友咧會繼續喺度住㗎，因為 Connie 答應咗留喺香港同阿哥一齊撫養佢哋。阿 Connie 已經算讓咗步㗎啦，點解嗰個衰仔硬係唔肯箍翻佢老婆嘅啫？媽咪啊，算啦，紙都簽埋咯，我哋條橋唔 work 㗎啦，不如就咁算，俾阿哥翻嚟住啦。而家係嗰個衰仔做錯事啊！我就要佢承擔後果。諗起佢同嗰隻狐狸精喺埋一齊，真係冤孽啊！你都識講你錫啲孫㗎，你都唔想我哋兩個唔開心㗎。佢哋已經見唔到媽咪㗎啦。如果連爹哋都唔俾佢哋見嘅，咁你又於心何忍啫？你都唔想佢哋第日有啲咩童年陰影啊、人格障礙啊、婚姻……得啦，我知道你想點啦。係咪 OK 啫？如果你 OK 嘅，我打俾阿哥㗎啦。俾翻我啊！哎呀，你兩個做乜嘢啊嚇？媽媽，家姐擁我啊！係佢搶我個手提電話先㗎，係媽咪送俾我㗎嘛。你兩個乖，嫲嫲整緊粉果俾你哋食。係咯，你又係嘅，你做家姐咁咪讓下個細佬咯，俾細佬玩就唔得嘅咩？唔得啊！媽咪話會打電話俾我㗎，我要等媽咪電話。我都想同媽咪講電話。喂，媽咪。點啊？你今日乖唔乖啊？媽咪，你幾時翻嚟啊？俾我講啊！俾我講多兩句先啊！俾我講多。喵姐，大少打電話翻嚟啊，話想同阿維維講下。誒，維，俾爹哋電話。爹哋。媽咪啊，你睇佢哋兩個幾可憐，咁細個咧就要同爹哋媽咪分開啦，唔通真係日日講電話聯絡咩？唉，諗起當初，好在我爹哋冇離開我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同阿哥邊有個美好嘅童年啫？嗬？好，我知道點做。真係啊？嗯。為咗錫我兩個孫，我一定要企硬，唔可以俾呢頭家散。個衰仔一日堅持離婚，就唔使自己踏入呢個屋企。咁你話覺得佢哋兩個好可憐？我咁做就要逼個衰仔啊！如果佢要翻咗屋企，就要氹埋個老婆一齊翻嚟。嗱，個細路嘅幸福唔係睇我嘅，就睇佢識唔識做咯。喂 你身體冇嘢嘛？冇事，你唔使擔心。其實我有嚟過醫院想探你㗎，不過俾啲事阻住咗。有啲嘢我想親口同你講。我離咗婚。
子，我喺度。不過而家有啲嘢仲要處理緊，我遲啲先可以見你。唔緊要啊，我會等你嘅。對唔住，呢段時間要你承受咗咁多壓力。其實由第一日同你重新開始，我已經知道呢條路好難行嘅。我預咗，你都冇後悔。我知你而家承受緊好大壓力，但係我會同你一齊去面對。我知我哋一定會捱得過。欣怡，你嗰度睇唔睇到星星啊？望到。我哋而家喺同一個星空下，知你冇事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我都係。一鳴，咁夜嘅？銀行好多嘢做。OK 啦，放心啦，我搞得掂。仲未瞓？我都瞓唔着。我今日咧見我大哥，我見到佢家屋企人翻得，又俾媽咪罷免咗，我心覺得好唔舒服啊！係咪即係 Tom 話齋，我哋好心做壞事啊？一鳴啊，其實媽咪咁聽你話，不如你勸下佢俾阿哥復職啊！佢同 Connie 離婚都係事實嚟㗎啦。嗱，你聽人講啊，阿喵媽而家咁強硬咧，係有佢道理㗎嘛。如果軟化嘅話，大哥同大嫂永遠都復合唔到嘅喎。你真係認為佢哋仲有可能復合咩？佢而家循住我哋嘅方向行緊啦，我哋唔可以放棄。我只係覺得而家最緊要咧，就係快啲落實 CEO 個位，咁大哥先會知道水浸眼眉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哋應該再去盡啲，快啲落實 CEO 呢個人。Exactly。咁樣大哥佢先會知驚。得唔得㗎？我驚越搞越禍啊！唔會禍㗎，起碼目前為止係最好嘅方法。如果你緊張瞓唔着嘅話，我遵守過程，我離婚好嘛？我傾更加瞓唔着。入嚟，唔阻你啊嘛。雖然我哋唔講得上係朋友，不過我哋有個共通點，都係想大家好嘅。有咩快啲講。好。嗱，你知道罷免大哥係一條橋嚟嘅，不過我驚阿大哥，佢真係會不愛江山愛美人，放棄主席個位，所以我想有個請求。你以為 Marcus 會聽我勸咩？我知道你哋曾經有個過節，但係如果你肯配合呢個苦肉計，離開萬基，咁到時大哥佢就會擔心銀行冇真正做到嘢嘅人，被逼翻嚟助陣。之後你再翻嚟拍住相，好冇？我冇聽錯。橋唔怕舊，最緊要受啫。我同你都希望大家回頭嘅。我唔談論呢條橋係咪好幼稚，但係你唔使勸我介意真做，因為我已經決定咗辭職。你講真嘅？你啱啱先入董事局啫喎，幾年唔定啊？你今次咁做，俾我睇清楚一件事。無論在公在私，我以後都冇辦法再同你喺埋一齊。唔好話做兄弟，就算做拍檔，以後都冇辦法再做落去噶啦。我決定咗就唔會回頭。呢封信我會親自交俾 Marcus。公司冇咗呢啲人才，實在太可惜。希望以後可以再合作。上次咪一鳴拉開我哋，你一定輸。都未到最後，都唔知邊個輸贏啊！嚟啊！
超人打怪獸，冇怪獸冇超人。你認為你自己係超人，抑係怪獸？你始終覺得係我出賣你。你始終認為你自己冇錯。我已經辭咗職，辭職信喺你台面。佢哋已經罷免我呢個 CEO 啦，你仲俾辭職信俾我？由始至終我都唔認同佢哋呢個做法，但係同樣我都唔認同你今次處理感情嘅手法。我點樣處理感情？除咗我太太之外，冇人有資格批評我。兩個都心高氣傲、唔易妥協嘅人，真係好難再一齊做嘢。如果你真係考慮清楚，我只好接受你嘅辭職。咁呢場拳賽就當係結束我哋咁多年嘅賓主關係。話唔定我哋下次再見面，已經係另一個戰場。我希望我哋再碰面嘅時候，你係以萬基 CEO 嘅身份同我較量。我亦都好期待再次碰你呢個對手。點解你會辭職嘅？點解你唔同我商量啊？入嚟先講。我見你呢排咁多嘢煩，先冇第一時間同你講啫。係咪上次我怪你冇投票罷免大哥嘅事，因為我哋分手嘅事啫？唔係我同你之間問題啊，係我覺得同 Marcus 已經冇晒默契同信任，我繼續留喺度冇意思啫。大哥佢都因為心情唔好，講嘢語氣重咗啲，你唔好同佢計較啦。你唔使勸我啦，我一早已經決定咗啦。不過咁啱萬基仔提我處理埋呢件事先遞信啫。我覺得而家走係最適合嘅時候。萬基唔可以冇咗你㗎，我都唔可以冇咗你㗎。其實由始至終我都冇離開你，係你一直避緊我啫。我係話我好需要你呢個朋友同埋拍檔喺我身邊㗎。但係如果我同你講，由你同我分手到而家，我一直都係等緊你啦。冇用㗎，由始至終你都冇解決過你嘅問題，唔通你真係去抌低 Billy 同埋 Elsa 唔理咩？ OK， 既然係咁，你跟我。Elsa， 佢上個禮拜已經醒返㗎啦，醫生話佢進度好好，所以可以出院。佢今晚準備走，帶 Billy 返三藩市。Tommy、Renee、Daddy、姐姐，乖啦，爹哋有嘢送俾你，嚟跟我嚟。好開心你嚟送我哋啊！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唔好意思啊，係 Billy 同我嘅事拖累咗你哋嘅訂婚。千祈唔好咁講。但係咧，我其實從未見過 Top Man 咁認真對一個女仔㗎。我知道佢一定好緊張你，所以無論點，我衷心祝福你哋。我都希望你身體健康，同 Billy 開開心心咁生活。嗱，如果第日想好似爹哋咁高咧，就要食多啲嘢，做多啲運動，知唔知？爹哋有時間就會過嚟探你㗎啦。唔准講大話㗎。一心，佢哋而家走咗，我哋唔可以結婚。做咩唔答我？因為你問得突然。你點會覺得突然啊？我哋之前都訂婚㗎啦，而家你覺得障礙已經唔存在，我哋結婚都好應該啊！你最後考慮點？你想講點樣講？當初由我追你，到拍拖、訂婚，然後分手，到而家有機會復合，我做咗咁多嘢，我盡咗咁多努力，你總係諸多理由、諸多推搪，唔肯完全接受。點解？係咪根本喺你心入邊有另外一個人？都唔知你想講乜？你夠唔夠膽話俾我聽？當你知道一鳴同阿欣拍拖嘅時候，你第一時間有咩感覺？你唔好亂諗啦，嗰個我二哥嚟㗎。你當我亂諗？我只係想坦白話俾你聽，我有咩感受。我唔可以再同一鳴一齊做嘢，除咗我覺得佢冇能力坐呢個位之外，我仲介意你曾經中意我。不過最 hurt 我嘅係你而家心入邊仲有佢。當初我以為你唔夠愛我，
可能因為我自己做得唔夠好。但係當我盡力做好晒所有嘢，我仍然得唔到你嘅愛，我就知道喺你心入邊最愛嘅人根本唔係我。既然係咁，我都唔想再勉強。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寫過，心血都流光。滿腔害怕撕掉稀罕，忘情才由到彼岸。你今日係乜柒啫？打電話，死啊你！我細佬俾人夾咗去，我迫不得已先搞到你嘅啫。但係點都諗唔到你會俾人綁票啦。係諗下我係衰人啦，但係起碼衰得嚟有良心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翻轉頭救你。雖然我家冇錢，呢個只係一個空殼，但係佢係代表咗我對你嘅承諾。我知道我終於有一日可以買到呢隻錶，親手戴喺你手上。情才游到彼岸，我命裏揭不出因果，真假現浮雲天也在看。我咁早起身咧，就係特登整咗你最中意食嘅鰻魚壽司俾你啊！睇下，低脂肪、低膽固醇，好健康㗎，香唔香啊？好香。仲有呢個飯盒，記唔記得？記得我呢個公仔。咁你知唔知點解要揀機械人咯？嗯。因為好似你爹哋咁硬淨咯，可以幫我擋風擋雨。咁我係啊，不過家爹哋老啦。喂，你又講嘅你真係要揾一個自己即係靠得住嘅男人。爹哋啊，我已經揾到呢個人啦。係咩 ？Marcus 俾咗個交代我，佢已經同 Connie 正式簽字離婚，咁我同佢以後就可以名正言順啦。真係講嚟㗎，呢個心結都成20幾年啦嚇，咁總算還一個公道啦。爹哋啊，不過 Marcus 而家好慘啊，Auntie 又俾好大壓力佢喎，喺工作上佢又投閒置散。你可唔可以喺班董事面前幫下口，可以俾阿 Marcus 復職啊？原來呢個飯盒另有目的嘅，係咪？爹哋啊，我知你好錫我嘅，你仲爭啲為咗我咧設枝萬機，我知㗎。但係你當幫我最後呢一次啊，好啦。唉，個衰仔，佢真係一心一意咁對你咧，咁算啦。我係咁講嚟咧，佢係我半邊仔㗎咯噃，我點會唔幫未來女婿啊？哎呀，多謝晒爹哋，唔該晒你啊！嚟啦！喂，唔好意思，我孫仔今日有課外活動啊，要送咗佢上車先嚟到。唉，妙姐，你家陣兒孫滿堂，應該悠哉游哉先係嘅。嗰啲後生仔嘅事咪由得佢哋搞，都使乜你咁操心嘅啫？係咯，妙姐，啖氣過咗咪算咯。始終都係兩母子，唔通成世唔抽唔睬咩？係嘛？今日你哋約我出嚟飲茶係聚舊啊，定係幫我調停家事啊？飲茶。我哋先由大家傾過嚇，既然係 Marcus 離婚係定局啦，咁我哋都要接受呢個現實㗎啦嚇。你梗係想接受現實啦！你喺度幫緊你個女啊嘛。我唔係幫你，都唔係私事嚟㗎嘛。嗱，家下 Topman 你又辭咗職啦，咁你萬基一定要揾翻人睇住㗎。哦。你哋想阿一元做翻銀行嘅主席同 CEO 喎？啊！你哋算點㗎？嚇！嗰日口口聲聲話幫我，而家一個月喺度褪軚。係咁，大家都為大局着想啫嚇。你係想揾人睇住萬基啫嘛？係咪？好易啫，阿祝 Sir 做咪得咯。我老啦，一早已經半退休啦嘛，邊度有乜魄力做嘢？咁咪一鳴咯，係嘛？一鳴係姓卓嘅，又做到嘢。咁又唔係咁講啦，一鳴坐 CEO 呢個位，論資格、論經驗，佢都未夠班。嗱，總言之咧，邊個都好，阿一元就唔得㗎啦，除非佢同我掹翻老婆翻嚟。唉，女神你唔使咁勞氣嘅，不如咁啦，既然有咁多變數啦。
就暫時有財爺代 CEO， 由一鳴咧就接Top Man 嘅 CEO 嚟做，咁一齊管住呢個萬基嚇。咁遲下先落定啲人選啦，好嘛？咁都好嘅。我突然之間約你出嚟飲嘢，你會唔會覺得唐突？頭先你話關於 Marcus 嘅唔知咩事咧？冇啊，其實係大哥嘅事咧，我唔應該插手嘅，因為我而家見到佢咁慘，一個人搬咗去別墅度住，孤零零對四埲牆。Marcus 係同 Auntie 搞到咁唔開心，所以一個人搬咗去別墅啊！為咗愛你，真係犧牲咗好多好多。你知啦，佢一個男人，佢唔識照顧自己嘅，所以我希望你有時間可以睇下佢啦。我都好想啊，但係呢個時候如果我去探佢 ，Auntie 一定仲唔高興。咁唔通喵媽一直嬲你，你一直唔見大哥咯？如果你想同大哥有將來嘅話，我覺得你唔應該再避，你應該揾喵媽去氹翻掂佢。但係你成家人都反對我同 Marcus 一齊，點解你會例外嘅咧？因為我係男人，所以我理解我大哥嘅決定。不過喺呢件事上面，我係中立嘅，我只係關心我大哥而家嘅狀況。如果你唔能夠幫大哥修補翻同喵媽關係嘅話，唔通你想佢永遠都翻唔到屋企？梗係唔係啦！你都知道，阿大哥最孝順喵媽嘅。如果擺唔明喵媽嘅話，你同大哥都唔會幸福。就算大哥勉強同你喺埋一齊，佢都唔會真係開心。琪琪維維，點解唔食生果啊？爹哋媽咪都唔喺度，食咩都唔好味啦。我真係好掛住佢哋。我都係啊。二少。二叔，二叔。喂，你哋好想見到爹哋係咪？係啊。我有辦法。咩辦法啊？聽日你要放假，你又可以叫媽咪陪你哋去別墅嗰度摘楊桃，咁咪可以見到爹哋咯。好啊好啊，爹哋同媽咪咪可以喺翻埋一齊咯。記唔記得啊？我哋約咗媽咪聽日去海泉公園咯喎。唔緊要，我哋可以叫媽咪陪我哋去別墅摘楊桃嘅啫。叻女，你食生果。二少啊，你唔好嫌我水多口啊！我知你好心想兩個細路仔可以見到父母，不過你知道大少奶肯見大少噶啦。咁可以叫埋喵媽一齊去噶嘛？係咪？喵媽去嘅話，咁大嫂唔會咁掃興。係噃，如果係喵姐喺度，咁大少同大少奶就冇咁尷尬啦。我諗喵姐都想俾個機會佢哋見面嘅。我去話俾喵姐聽先。啊，點解嚟都唔通知我聲啊？想你個 surprise 你咯。嘿，仲買咗咁多嘢俾我嘅？呢啲全部都係接濟你嘅食物同日用品嚟嘅。接仔？哇！你講到我而家好似喺難民營咁喎。咩？雞蛋仔。你最中意食啊嘛，仲暖㗎，飲。好味㗎。其實你一個人住咁大間屋，唔覺得悶咩？悶㗎，你係咪想過嚟陪我？我知你不嬲都好中意一家人齊齊整整咁喺埋一齊嘅。聽我講啊，搬翻屋企住啊，唔好再同 Auntie 撐落去啦。繼續翻萬基做你嘅 CEO， 我哋嘅事遲啲先再算咯。我見到你咁嘅樣啊，我都戥你辛苦。哇！你而家好似喺度說服緊啲客人自首咁喎。因為我覺得呢個方法係對你同 Auntie 先係最好嘅咯。我知你為我好，不過唔係每樣嘢都可以妥協。我以前就因為妥協得太多，所以先令到咁多人為我受苦。我希望以後你都唔使再為我受苦。唔該。慢慢啊！媽咪，我想去廁所啊！哦，好啊，水姨你同佢去啊。快啲行。好啊。爹哋，唔好跑啊！你睇下琪琪幾開心。爹哋，你媽媽。琪琪，琪琪，喂，琪琪，琪琪，做咩事啊？媽，爹哋同 Angie 姐姐入邊一齊攬住錫錫啊！媽咪同你翻屋企。
家嫂，對唔住奶奶，我上車先。我憎死你哋啊！你走啦，家嫂，你哋做乜嘢？呢度係我哋卓家嘅地方，係唔歡迎你啲外人嚟㗎。媽，欣姐嚟探我啊！如果你仲認我係你嘅媽，仲用自己係人哋嘅老豆，你就快啲追翻老婆仔女翻嚟，同呢個女人一刀兩斷。如果你仲係攬住個狐狸精唔放嘅話，好，銀行主席嘅位你唔使自己翻嚟做啊？點啊？講啦！媽，如果你一定要逼我揀嘅，我寧願唔做萬記嘅 CEO， 我都唔會再同 Angie 分手。我唔理你同董事講點樣決定，我都唔會再辜負 Angie。你阿爸，我係代表你阿爸打你嘅，你竟然為個女人放棄自己嘅事業，你太令佢失望啦！你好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啊？喺呢邊啦。唔該。何小姐啊，你而家成為我哋優越理財客戶之後，除咗可以享用我哋全面嘅財富管理服務、銀行服務優惠之外，仲有一樣最特別嘅就係我哋私人嘅禮賓服務。所以請你等等，我出去幫你辦埋啲手續先啦。好啊。Connie啊，你幫你嘅仔女開咗個戶口，係咪擔心佢哋嘅將來？唔係，不過佢兩個真係好快要去英國讀書啦。我諗住開定個聯名戶口，方便兩邊運作啫嘛。你知啦 ，Marcus 而家又有自己嘅另一半，有陣時公司兩忙，我怕啲小朋友要做嘅嘢，佢會唔記得咗，所以我咪搞咗先。你同 Marcus 兩家人，我都識咗咁耐，你哋搞成咁，我都覺得好可惜。其實大人咧都可以學下慢慢放低，不過細路仔真係唔多唔少有啲影響，亦都因為咁，我就比較擔心兩個小朋友。正所謂咧，養兒100歲，長憂99。做父母最擔心嘅、最關心嘅就係佢哋嘅仔女。所以我而家其中一個最大嘅難題就係我唔知點樣安排我嘅資產。其實你可以透過家庭信託嚟處理啊！呢度嘅信託部嘅專業同事咧，可以幫你諗下點樣去成立信託、資產管理同有效嘅分配。咁你就唔使擔心期期都唔係為日後嘅生活啊、教育啊同埋醫療上面嘅問題啊！一陣間咧揾下啟發，幫你揾一個專業嘅同事同你傾下。好啊，唔該晒你 Uncle。嗰個music我話佢真係唔化嘅，我同班董事又講好晒，嗱幫個 Marcus 鋪路，等阿 music 又下咗隻即刻翻嚟復職啦嘛，點解搞錯？咁又唔怪得 Auntie 有咁嘅反應嘅。對唔住啊，爹哋，嘥你一番心機。啊，點解佢一明咧係都要擁你去別墅揾個 Marcus 咧？係咪有心靠害呢？算啦，爹哋。如果唔係經過今次呢件事，我都唔知 Marcus 真係可以為我放棄一切㗎。我而家都唔知係開心好啊，定係擔心佢好。咁樣講即係話佢嚇，寧願不要江山要乜日嘞噃。咁都算嘅，冇辜負到你。咁即係第時爹哋百年歸老嘅時候，都有人照顧你。爹哋啊，你咁健康，無啦啦講咩百年歸老啫？你記唔記得啊？聽日就係你阿媽嘅死忌，你千祈唔好約人去街啊！記得翻嚟陪爹哋食飯。知啦，年年都係咁噶啦。你同媽咪咧就係釣魚識嘅，咁你聽日咧就會釣魚紀念佢，跟住就會撈條靚魚翻嚟煲湯嘛。你對媽咪咁長情，媽咪真係幸福。你知唔知爹哋最大嘅心願係咩啊？咩啊？想你得到幸福。我知 Marcus 一定可以俾到我幸福噶。喂，你咪捉蛇？哦，阿你。
好似係多擔佬喎話，好耐唔見可以。係啊！我之前移咗民加拿大啊嘛，咁啱今日同我老婆嚟探娘家，咁咪去銀行度理下啲戶口咯。係啦，卓老個仔一鳴咧，好似嚟咗你萬幾幫手喎，聽講做得幾好啊，係嘛？係啊！阿一鳴細嗰陣時咧，阿希嗰時帶佢嚟呢度睇病啊！你真係好記性嚇。哦，卓一鳴嘅左耳係先天性失聰嘅，所以有啲印象。佢嘅左耳先天性失聰。係啊，冇得醫㗎，我度仲有佢病歷記錄嘅。嚟，鍾 Sir。喂，阿張生，你想做咩投資先？知我唔會認佢係屬咩嘅仔，除非請佢哋驗血、驗 DNA。夠啦！驗乜嘢？頭先你講得好清楚啦，我乜鬼嘢驗晒啦！有你啊！阿祝 Sir，呢兩封信俾你嘅。哦，唔該。如果冇咩，我翻出去做嘢先啊。你同佢一鳴係沙煲兄弟啦，我哋又咁熟啦，使乜咁拘束啫？咦，阿祝 Sir，你一陣去釣魚啊？哦，係啊係啊，我一陣啊去石澳嘅後灘釣魚咯。我每一年我老婆嘅死期為咗紀念佢咁去釣魚㗎，因為我同我老婆一齊出海釣魚先識嘅，係咯。祝 Sir 你好長情。係咧。你嚟咗咁耐，我都未知道你喺香港有冇親人嘅喎。飲茶咧，啲功夫茶，試下功夫茶。坐低坐低。唔該啊，祝 Sir。其實咧，我喺香港咧就冇咩親人㗎。我諗我最親嘅人咧已經係阿一鳴㗎啦。係嘛？咁你點識嘅一鳴啊？哦，其實我同佢咧就由細識到大㗎啦。不過咁耐嘅嘢咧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大概咧就好似係佢見到我冇飯食，可憐我咁啊，俾碗飯我食，咁啊識咗啦。咁即係你時都冇咩食㗎嗬？咁身體都好殘弱㗎啦。啊，你記唔記得你細嗰陣有咩特別嘅病痛咁嘅？細個阿祝 Sir 唔好意思啊，我仲有好多信要派啊，我咧唔同你傾住啦，下次再傾過啊嚇。阿明少啊，你份教學書咧，我睇咗一次㗎啦，有時間坐低傾傾好冇？你坐低先啦，嚟啊！不過會下個禮拜先要開啫嘛，使乜咁緊張咧 ？Relax，嚟。明少，你唔係唔知㗎啦，話就話代 CEO， 好大壓力㗎。你壓力係驚做得唔好啊，因為驚做得太好啊。本來有機會俾我發揮又幾好，不過唔知道人哋想我頂呢位頂幾耐，想我有所為啊，定係保持現狀，係咪啊？我知難做。而家最驚咧就係祝 Sir， 當你係一隻棋咁樣擺30位。你知啦，而家大哥就好似佢未來女婿咁嘅啦。如果係祝 Sir 揾到佢祭旗掘個窿要你跳落去，到時你冇咗，咁大哥咪可以復職咯。不過你唔使驚，我個人咧好公道嘅，幫到我嘅我一定會重用。將來係我大哥揸旗又好，抑或我揸旗都好啊，我點都會睇住你。咁我而家都係為卓家、為明少到效勞啫。有明少咁講，我心定晒。飲杯，飲杯。三寶，三寶仔，明少啊，唔阻你哋，唔該晒。對唔住徐，咩事啊？啊？大師傅，大煲啦！頭先阿祝 Sir 捉住我問長問短啊，又問我哋點樣識，又問你細個啲嘢啊。問我啲嘢？做咩啊？你點答佢？我咪耍佢咯。死啦！佢會唔會對你起咗疑心，想起你底啊？疑心？點解？唔通佢知道咗你真正嘅身份？死啦！使唔使執起翻18？我哋執起翻18好唔好？細佬仔，聽下話，定啲嚟。以後有人問開我嘅嘢，詐傻扮懵，費事講多錯多，OK？哦，
咁啊，阿祝 Sir 嗰邊點啊？得㗎啦，我揾你食飯摸先佢哋。我聽到祝 Sir 話咧，一陣間去石澳後灘釣魚啊！祝 Sir， 一個人走嚟釣魚唔揾埋我啊？你呢輪咁多嘢搞啊，邊度仲得閒陪我啲老懵到嚟去釣魚咧？阿祝 Sir 做乜咁講啊？我仲有好多嘢要請教你㗎。係啊嘛，你家咁聰明咁叻嘅，你乜嘢人都呃到啦！我向你學嘢真係。祝 Sir， 我咪有啲咩做得唔啱，你唔開心啊？唔緊要喎，你話俾我知，我可以改㗎嘛。你下話啫，我同你講，咁慢啊，下話啫，我同你講嘢。你唔係真正嘅卓一鳴。祝 Sir， 我唔係真正卓一鳴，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喎。話俾你聽，有人可以證明啊！真正嘅卓一鳴，佢左耳係聾嘅，係咪拆穿你咧？驚你啊！哎呀，阿祝 Sir 啊，你咪同我講笑啊！當日我大哥同我驗咗 DNA， 證實咗我係卓一鳴㗎啦。啊！仲要咧做老千嘅，你有好多花神嘅，你夠唔夠膽啊？夠膽我跟埋佢再驗多次。冇必要啊！我費事同你癲。你敢唔敢去驗啊？你算叻嘅啊！幾乎全世界你俾人呃到，好在天有眼嘅。嗱，實非不得已咧，佢就唔爆出嚟，個肺影響我哋銀行聲嘅。家下呢件事講咧，只有你同埋我兩個知道，咁咯。嗱，我俾筆錢你，你有咁遠走咁遠，唔好咩揾到你。我都唔知你噏乜。你死老先冇咗啊！祝 Sir， 我都唔知你老懵咗啊，因為老人痴呆，因為妄想症。我唔再同你嘥時間。如果你有證據嘅話，報警拉我啦。你要做點樣？如果你咩就快，對你一無所有啊！放手，放手，放手。